今日爸爸嚟接我哋放學。落緊啦！終於落雪啦咩？好細啊，同埋落得大啲。你頭上面有粒雪啊？唔係，係污糟嘢嚟。係啊，係落緊雪啦。你今年等咗好耐啦。不過呢啲雪真係好細啫喎，希蓮。呢啲黑色背景下邊會睇得清楚啲。大家睇唔睇到咧？真係有㗎，又有啦。係啊，落雪啦！哇，今次啲雪大咗，你個頭開始有啦，希蓮。今次唔係污個頭糟嘢上面好多雪啦。啦。個倉皮上面擺喺度咧就見到啦。嚟啦，成頭雪啦而家。我咧，你個頭睇唔到。落雪啦，希蓮。我哋大溫今年幾乎冇雪啊，今日有少少。我諗今年都係咁上下㗎啦。接住啲雪咧，哦，接到啦，好細粒喎，溶咗咯，溶咗咯。落雪快樂，希望下年大雪啲啦，拜。